係因為咩原因你入去錯？因為吸毒貪玩啲後果，吸毒所以變咗入去。即係你一開始嘅時候，你會唔會係覺得唔會嘅，我唔會上癮嘅，我唔會有事嘅，有冇咁嘅心態啊？會咯，會有咁嘅心態。嗯，但係當知道咗，已經捉到咗之後，跟住先知道原來入邊唔係咁好過。跟住入邊唔係咁好過，入邊好食好住嘛，出入有保鏢，真係冇過。又有免費餐食，冇咩？我寧願俾錢食，俾錢住，我仲喜歡咁樣樣。喺入邊真係好辛苦。你有冇響入邊病治流馬尿啊？的確會有。有。會啊？會。即係會流馬尿㗎？男人唔係好硬氣嘅咩？點樣硬氣好？對住個鐵槍嘅時候，的確係會一定。